Hello， 各位街坊，咁今日咧，阿 Lam 咧就嚟到咗位於火炬開發區蠔頭板塊嘅紅穗一品項目啦。咁其實講到呢個項目咧，相信好多嘅街坊啦喺網路上邊咧或多或少咧都會刷到呢個項目啦，亦都有唔少嘅博主啦都有嚟影呢個項目嘅。咁其實原因好簡單啦，咁其實喺呢個片區啊，講緊嘅新盤咧，其實本身就唔多啦。咁呢個項目咧，亦都係一個高標準嘅一個項目啦。咁其實佢喺配套上面啦，包括一啲生活配套啦、交通配套上面，亦都係非常之健全嘅。嗱，喺我哋呢個項目咧，10分鐘左右咧就有呢個大型嘅一啲商超啦，比如話 Coco City 啦、Top Park 啦，都有專線嘅巴士咧係可以直達嘅。同埋咧喺我哋呢個社區咧係有呢個公交車站啦，亦都可以穿梭到成個中山嘅一啲成熟嘅一啲配套啦，同埋商業體啦，同埋一啲休閒嘅設施啦。咁其實咧喺呢個社區咧自身咧亦都配備有呢個商業街嘅，大家可以睇翻個鏡頭啦。咁其實佢都已經係有一啲成熟嘅商業啦，已經係進駐啦。包括一啲七仔啦，同埋一啲日常嘅嘢，其實各位街坊咧都可以享受得到嘅。咁其實睇翻我哋呢個項目咧，咁其實紅穗一品咧亦都係目前少有嘅高標準嘅項目咧。咁我哋睇翻佢嘅入門社區咧，亦都係比較氣派嘅咁佢係採用咗呢個台板式嘅一個設計啦，將停車場同埋呢個園林咧完全咧係抬高啦。咁樣去設計咧，首先咧可以保障到佢嘅一個停車場啦，完全咧係喺地面咁樣嘅設計咧就會通風啦、採光啦，同埋佢下邊嘅一個排水設施啦，佢整體嘅佈局咧，亦都唔會話好似網路上邊話水浸等等嘅呢啲現象會產生嘅，同埋咧。佢個園林咧係採用咗呢個抬高式嘅設計啦，喺園林上面咧，亦都可以感受到成個社區咧，佢係比外面嘅地勢咧係要高噶啦。咁其實可以睇翻啦，佢嘅門頭咧亦都係非常之氣派嘅。咁自帶呢個電梯可以直接上到去上面嘅園林啦。咁亦都係成個市場上邊少有嘅項目採用咁嘅方式去做嘅。咁其實講到呢度咧，亦都不得不説啦。咁紅穗一品咧，佢嘅物業咧，亦都係自己嘅物業嚟嘅，所以喺後期嘅管理上邊咧，亦都係非常之考究嘅嚇。咁陣間咧，阿 Lam 咧會帶大家去兜翻呢個社區啦，包括佢裏邊嘅一啲設施啦，同埋不得不説嘅佢嘅會所啦，採用呢個高標準嘅設計嘅會所，去配備到俾我哋嘅業主去使用嘅。咁跟住我鏡頭，我哋 Let's go。咁其實睇翻呢個項目咧，佢周邊嘅一個配套咧係比較成熟嘅。嗱，而家我身後呢個咧就係周邊現時已經有嘅一啲配套啦。咁包括咗遠洋大信啦、博覽中心啦、紫馬嶺公園啦、同埋富日城啦、利和廣場啦，呢啲都係我哋平時日常居住喺呢邊之後咧，都會享受到嘅一啲公共設施啦，同埋一啲公共配套啦。咁其實咧喺成個周邊嘅15分鐘車程咧，佢嘅一個交通係比較便利嘅。咁其實可以想像到啦，各位街坊，咁如果你真係入住喺呢個區域之後咁其實我哋更加咧係會關注翻佢以後入住咗之後嘅平時嘅一啲衣食住行上面嘅配套。咁其實咧啱先阿 Lam 有講到啦，咁門口咧就有呢個公交巴士啦，咁基本咧係可以直達到我啱先所講嘅呢啲區域啦。咁除咗外圍嘅一啲公共嘅一啲休閒啦、娛樂啦等等嘅一啲設施之外啦，咁社區裏邊咧亦都係比較豐富嘅。咁包括嘅兒童樂園啦、環形跑道啦，同埋羽毛球場啦。咁再加上咧有4000方開發商傾力打造嘅呢個藝池空間嘅會所。咁其實裏邊咧涵蓋咗好多嘅一啲設施啦，就包括咗健身房啦、瑜伽室啦、咖啡廳啦等等嘅呢一啲日常我哋會用到嘅一啲設施啦，都喺裏邊嘅。咁其實綜合嚟講咧，開發商嘅一個
叫做打造啦，佢係比較落重本嘅，咁亦都可以定位佢係作為呢個區域嘅一個豪宅嘅定位啦。咁其實講到呢個開發商咧，咁其實咧佢喺呢個片區咧，亦都係比較知名啦，同埋咧有比較成熟嘅一個基礎嚇。咁其實呢個開發商咧就叫鎮江集團。咁其實鎮江集團咧喺成個灣區周邊嘅城市咧，亦都打造咗好多嘅項目嚇，一路過嚟啦，亦都係針對業主嘅需求啦嚟做咗唔少嘅項目嘅。可以睇翻啦，開發商嘅品質咧，其實到後期我哋入住咗之後包括佢嘅一個物業各方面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各位街坊，咁而家喺阿 Lam 右手邊呢個咧就係項目嘅一個沙盤嘅模型啦。咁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啦，咁成個項目咧佢係採用咗台板式嘅設計啦。咁其實亦都係充分咁去將園林咧就抬高咗保障到佢成個園林嘅一個通風啦。咁下邊一樓咧就係採用咗呢個商鋪啦，同埋呢個停車場嘅，亦都係保障到一個通風啦，同埋後期一個採光啦，同埋一個排水整體嘅一個後果都會比較好嘅。咁成個項目咧就大概係10萬方啦，咁分2期開發嘅咁1到7棟咧就為1期，剩低嘅咧就係屬於2期，總共咧13棟樓咁咧而家在售咧就係3棟4棟啦，主要在售嘅面積咧就係110方同埋118方2個面積嘅。咁而家咧都係現樓交付噶啦。咁咧阿 Lam 咧亦都會陣間咧會同大家講解一下佢嘅一啲政策啦，同埋一啲配套嘅。咁其實呢個社區咧，佢裏邊嘅園林設計咧，主體咧都係以呢個東南亞嘅風格為主啦，亦都係最大咁保障到住戶後期嘅一個入住之後嘅一個舒適感嘅。咁咧成個社區咧園林自身咧都配有兒童樂園啦、環形跑道啦，同埋佢自身配帶有4000方嘅呢個會所。咁其實會所裏邊咧，亦都係涵蓋咗一啲啱先所講到嘅恆溫泳池啦、咖啡廳啦、瑜伽室等等嘅設施嘅。咁陣間咧，大家咧跟住阿 Lam 嘅鏡頭咧，一咧同大家去兜翻一圈睇翻佢嘅配套設施咧，真係非常之唔錯。嗱，各位街坊，咁阿 Lam 身後呢個咧就係社區裏邊嘅會所裏邊嘅泳池啦。咁啊呢個咧就係下沉式嘅一個會所泳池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露天嘅。咁喺裏邊咧，仲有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啦。咁其實喺成個中山嘅市場裏邊咧，喺咁樣嘅配置嘅社區咧係好少嘅甚至咧叫做10個手指數唔晒咁其實室內嘅泳池咧，亦都係目前成個市場上邊咧基本係冇嘅咁其實可以體現到啦，呢個老細咧對呢個項目嘅一個標準啦，同埋佢嘅一個用心去到咩程度啦。呢一個咧就係室內嘅恆溫泳池啦，1.2米嘅標準泳池咁細蚊仔老人家喺社區裏面游水咧就非常之方便啦，就唔使去到外邊去露天咁亦都唔使擔心呢個天氣啦，同埋唔同嘅季節上面嘅切換啦咁喺呢一邊咧就係啱先講嘅室外嘅一個泳池啦。咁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咧，由於咧佢係採用咗下沉式嘅一個園林設計啦，咁佢係用咗好多唔同品種嘅一啲綠植啦，去打造呢個泳池嘅。咁其實俾人一種感覺啦唔同嘅季節咧，佢喺裏邊都可以享受到咁嘅配套，
亦都係我哋咁多業主咧所嚮往嘅一種非常之美好嘅一個事情啊！咁我哋再往裏邊行咧，就係呢個社區裏邊嘅一啲設施啦。嗱，各位街坊，咁而家大家睇到咧，呢度咧就係一個社區嘅咖啡廳啦。平時喺呢度睇下書啦，同埋咧休閒嘅時候咧喺度飲下咖啡啦、飲下茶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特別係有啲朋友過嚟啦，可以喺呢度咧體驗啦。咁其實嚟到呢度咧就分男賓區、女賓區啦。咁裏邊咧其實咧分到好多個格仔啊，大家可以睇到包括佢裏邊嘅淋浴間啦，同埋一個私人嘅儲物櫃啦。咁呢啲咧亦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同埋咧，因為呢度咧係開發商自持經營嘅，所以佢裏邊嘅整體嘅一個衞生啦，同埋佢嘅整體嘅管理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啊！咁而家阿靚身後呢個咧就係健身房嘅入口啊！咁大家可以睇到啦，佢裏邊嘅設施咧亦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咁譬如中意健身嘅朋友咧，平時就可以喺社區裏面咧就可以完成到所有嘅健身設施啦。咁裏邊除咗健身房咧，就有瑜伽室啦等等嘅一啲設施。咁亦都可以週末啦，或者係平時啦，可以約健身教練啦，或者係唔需要教練嘅情況下咧，自己咧都可以喺社區裏邊咧完成咗自己中意嘅一啲運動嘅設施啦。咁入到裏邊咧，仲有驚喜嚇！咁其實行咗一圈啦，呢度咧佢一個空間咧係唔細嘅4000方。咁裏邊亦都係配備咗各式各樣嘅設施同埋配套啦。咁喺呢度咧就設置咗呢個桑拿啦，一個乾蒸同埋濕蒸啦。呢邊咧仲有室內嘅泡池。咁喺阿 Lam 嘅旁邊咧，仲有一個星空頂嚇。咁其實試諗下入住咗之後，喺呢度咧冥想同埋喺呢度休息咧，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嘅一種體驗啦。咁其實睇翻佢嘅停車場啦，咁其實咧啱先所講到啦，佢抬高咗成個地勢啦，停車場裏邊可以睇到完全咧有採光入嚟嘅。咁其實咁嘅停車場咧，第一個咧佢喺成個停車場嘅排氣啦，同埋佢裏邊嘅空氣咧就唔似傳統嘅一啲停車場咁裏邊咧會咁焗咁呢一種咁嘅情況咧，佢完全咧除咗自身停車場有嘅一啲排風嘅一啲設施咧，亦都有外邊嘅空氣啦可以入到嚟咁更加一層咧就係唔使擔心後期咧停車場咧因為呢個落雨天啦會水浸嘅咁嘅現象出嚟嘅。咁其實呢個停車場咧整體嘅感覺咧做得亦都係非常之唔錯整體嘅效果咧都 OK 嘅。Hello， 各位街坊，咁而家阿靚身後呢個咧就係118方嘅示範單位啦。咁其實呢個單位咧就3房2衛啦，橫廳嘅設計咁其實阿靚睇咗啦，其實呢個戶型咧就非常之舒適嘅，同埋咧佢採用咗呢個大陽台嘅一個設計咁如果係專注於空間嘅朋友咧，亦都可以將呢個陽台嘅推拉門咧直接拓寬到外圍。咁樣咧，你嘅成個嘅客廳嘅一個空間咧就會更加闊落啦。同埋咧，佢可以睇翻呢個戶型咧，由於佢係橫廳嘅設計整體嘅一個採光效果咧非常之唔錯嘅。咁其實咧可以睇翻啦，呢個咧全新嘅升級亦都係紅隧一品發展商俾到大家嘅誠意啦。咁其實咧可以睇翻啦，吊頂嘅設計上邊咧，而家咧再度升級升級完之後咧，大家可以睇翻我哋頭上嘅呢個邊皮嘅雙眼皮嘅吊頂嘅空間咁呢種設計咧，整體嘅一個風格啦，同埋後期自己嘅一個搭配咧係非常之唔錯嘅。同埋咧採用咗1.5米乘75嘅呢個大嘅瓷磚嘅一個通鋪啦。咁其實呢種瓷磚咧有個好處咁傳統瓷磚咧就係80乘80為主啦，呢個係市場嘅主流啦。咁嗰種80乘80嘅瓷磚咧，一般咧就單人去鋪就得噶啦。咁其實呢一種咧更加考究咧就後期嘅一個人工咁呢種磚咧基本咧都要2個或以上嘅工人咧去鋪嘅。咁樣咧可以保證到每一塊磚咧都有呢個相互嘅監督啦，同埋成個落地一個效果咧，整體嘅搭配咧會非常之好啦。咁不得不說咧，大家可以睇翻呢個廚房嘅設計啦。
咁其實廚房咧呢種咧亦都係我比較中意嘅風格嚇。咁呢個採用咗白色啦，襯托呢個原木風嘅，同埋咧送呢個3件套嘅方體嘅櫥櫃用品包括咗抽油煙機啦、電磁爐啦，同埋裏邊嘅一個消毒碗櫃啦。咁其實對於消毒碗櫃咧，好多香港嘅街坊咧就唔係話十分之認識啦嚇。咁其實咧，我哋平時用嘅一啲過環瓢盆碗碟碟全部都可以擺喺呢度咁進行呢個消毒啦、控乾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喺我身後呢度咧，呢個單盤加大嘅洗手盤啦，咁其實佢嘅一個操作咧會更加方便啦，即係後期我哋洗餸啦、晾乾水啦、滴水呢個咧亦都係比較專注於煮餸嘅朋友先會知道、先會了解啦。同埋我哋洗到呢種360度可旋轉嘅呢個淋浴頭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除咗啱先所講嘅呢啲嘅升級咧，同埋佢嘅門窗啦、飄台啦，都做咗相應嘅升級可謂講係誠意滿滿啦。咁其實我哋睇翻佢嘅一個佈局啦，咁呢個單位咧就橫廳嘅設計咧就做咗3房嘅。大家可以睇翻呢個咧就係公衞啦公共嘅衞生間咁其實可以睇到咧佢一個衞生間嘅一個操作台啦，亦都係比較闊落嘅。咁除咗平時洗手之類啦，肯定有好多一啲日常用到嘅一啲護膚品同埋一啲日常嘅面膜同埋一啲口中牙刷都會有大量嘅空間去做咁有別於而家市場上嘅大部分嘅開發商咁部分嘅開發商咧就叫做有但係冇咁樣去專注咁呢個咧成個感覺咧相對嚟講會更加舒適啦。咁再睇翻呢個淋浴間啦，大家可以睇到咧佢呢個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兩個大肥佬完全冇問題。同埋咧呢度咧係做咗一個飄台嘅淋浴位咁其實有啲朋友咧就會中意呢個位置啦，但係有啲朋友咧覺得多餘首先咧呢個位置咧係完全贈送嘅。咁如果係屋企有老人家啦或者細蚊仔啦，呢度咧同時亦都可以當係一個坐嘅位淋浴咧係非常之方便同埋咧佢可以擺低一啲淋淋沈沈嘅嘢都可以擺嘅。咁再翻到呢邊啦，呢邊咧就係一個客卧啦。其實睇翻呢個卧室咧亦都係比較闊落嘅，同埋咧呢個咧採用咗通鋪嘅一個飄台呢個景觀咧，我相信好多街坊咧呢度真係冇得彈啦。咁我哋先睇下遠景啦，遠景咧就係火炬區嘅一個城市景觀啦，同埋大家可以睇到遠處嘅咧就係呢個山脈啦。咁呢個咧係五桂山嘅山脈可以睇到連綿不斷嘅山脈，非常之靚嘅。特別係晚上嘅時候咧，呢度咧城市嘅夜景同埋遠景咧，成個搭配空間非常之舒服。可以講咧呢種視野咧係冇遮擋嘅，特別喺呢一區咧，佢後期嘅變化咧就唔會有咩變化噶啦。再睇翻呢一個房間咧，呢個房間咧係一個兒童房，同樣地採用咗呢個通鋪嘅一個飄台啦，呢個亦都係贈送嘅空間咁呢個空間咧就係望園林嘅，可以睇到咧呢個房間咧可以睇到係3邊落地啦，加埋呢個衣櫃啦同埋做書台啦，完全冇問題咁再睇翻呢個主臥啦，咁其實呢個主臥咧就非常之舒服啦咁同樣地採用咗呢個城市景觀嘅設計可以睇到咧呢度咧可以望到隔離社區嘅中軸園林咁呢個社區咧就係一個舊嘅社區嘅，咁佢嘅層高咧都係7層8層左右咁嘅高度，咁呢個景觀咧就唔會再改變噶啦，亦都係比較喺市區裏邊好難得嘅景觀咁再睇翻呢邊啦，呢邊咧就係主臥嘅洗手間。咁其實可以睇到呢個空間有啲好奇嘅朋友咧就會問啦，呢個空間用嚟做乜嘢咧？兩邊咧就用嚟做衣櫃嘅，咁可以擺到比較多嘅衣服啦同埋你都知啦女士咧肯定有好多衣服嘅，咁亦都好多嘅發揮空間俾大家啦。咁入到裏邊咧就係主臥嘅廁所咁其實呢個廁所咧就唔大但係咧亦都夠用因為咧主臥嘅廁所咧係比較私隱嘅地方咁其實兩公婆咧完全冇問題噶啦。咁其實綜合翻啦，呢個戶型咧係非常之唔錯嘅。首先講到咧，佢每個房間咧都有完全嘅採光啦，同埋佢整體嘅一個空間後期一個設計落地之後咧係非常之舒適
咁啊，再睇翻我而家行到嘅呢個示範單位啦。咁呢個咧就110方嘅單位咧，就係飛機廳嘅設計啦。咁其實喺早期咧，呢種飛機廳嘅單位咧，亦都係非常之熱門嘅。原因咧就係客廳啦，同埋房間啦，都係採用咗同樣嘅方位去採光嘅。咁呢個單位咧係叫做3間房咧，全南向嘅，亦都係市面上極少嘅咁嘅飛機廳單位啦。咁我首先睇翻呢個大廳嘅景觀啦，呢個視野咧就真係無敵啦嚇。咁其實咧同啱先個戶型嘅單位嘅主卧咧嘅視野係一樣嘅遠景咧就係呢個連綿不斷嘅五桂山山脈咁其實相信好多朋友對中山有翻一定嘅了解咧都認識到呢個五桂山喺中山嚟講係有咩意義啦。咁咧近景咧就係呢個園林啦同埋呢個舊嘅一啲社區單位啦。咁其實整體嘅一個視野咧會比較開闊啦。咁再睇翻呢個單位佢嘅一個設計啦，呢一邊咧就係呢個餐廳位啦。餐廳位咧後期咧可以採用呢個7字形嘅餐邊櫃啦，咁可以擺翻一啲酒櫃啦，同埋一啲家庭嘅手辦啦，做翻一啲盆栽或者係其他嘅一啲嘢都完全冇問題嘅。咁喺呢度咧就有個專門嘅凹位，其實發展商咧已經係考慮到業主後期嘅一個設計㗎啦。咁呢度咧亦都可以做翻一個餐邊櫃啦，下邊用嚟做收納啦，上邊用嚟做裝飾，亦都非常之唔錯嘅。咁再睇翻呢個廚房啦，咁其實呢個廚房咧亦都非常之唔錯咁其實呢個廚房咧佢嘅操作間咧係我見過咁多同樣質素裏邊嘅戶型裏邊嚟講咧，算係比較滿意嘅一個廚房啦。首先佢嘅操作空間好大同埋咧同樣採用咗呢個單位嘅洗手池啦咁上邊嘅都係做咗一啲收納啦咁各位師奶都知啦。咁一般廚房咧會好多冧冧枕枕嘅嘢都要擺嘅咁呢度咧就做咗一個雙門嘅冰箱位啦，完全係足夠咁其實呢種廚房嘅使用咧會比較好再加上咧喺左手邊咧呢度咧會有個生活陽台啦大陸叫生活陽台，咁裏邊就會一般係擺啲洗衣機啦同埋做翻一啲垃圾嘢拖把嘅一個收納啦完全冇問題嘅。咁其實啱先講到咧，咁呢個戶型咧最大嘅好處咧就3間房咧都喺同一個朝向啦。咁我哋先睇翻最細嘅一間房，呢一間咧就係兒童房。大家可以睇到呢間兒童房咧空間都非常之 OK 同埋咧佢係南向採光嘅1.8米嘅地床完全冇問題，同埋咧佢有完全嘅空間咧可以做翻書台啦，同埋呢個衣櫃位嘅。呢個房間 OK 冇問題呢度咧就做咗個公區嘅洗手間啦。再過嚟咧呢度咧係一間次臥都可以擺呢個1.8米床啦，同埋衣櫃最關鍵咧同樣有呢個咁靚嘅景觀完全冇問題嘅。咁最後咧我哋睇翻呢個主臥啦。咁主臥咧最關鍵嘅呢個主臥咧都非常之 OK 咁咧有咁靚嘅景觀加持。同埋咧，亦都有咁闊落嘅一個飄台啦，可以完全使用嘅。呢個位咧，一般咧就會放啲墊啦，坐墊啦喺度，平時睇下書喺呢度晚上喺呢度放鬆下心情非常之唔錯。同埋咧，佢有足夠嘅空間咧去擺呢個床鋪啦咁呢一邊咧就係呢個衣櫃位啦咁做更多嘅衣櫃作為衣櫃嘅衣服嘅擺放啦，同埋收納啦。咁嚟到呢度咧就主人房嘅洗手間，咁其實呢個洗手間咧會相對比較闊落比啱先我哋所睇到118嘅單位嘅洗手間咧仲要闊落係啦。咁其實呢個單位咧綜合嚟講咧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其實咧現時嚟講咧喺中山咧又喺市區又有咁嘅地段，又有咁嘅配套嘅單位的確係非常之難得嘅。咁而家開發商咧亦都俾到非常之大嘅優勢俾大家啦，亦都係比較大嘅一個福利啦。咁從7月1號開始咁車位嘅返場活動啦。咁早期有了解我哋發展商嘅政策嘅朋友都知道咁咧而家呢個車位咧亦都係得到市場嘅熱烈反應啦。咁咧現時咧
送呢個價值20萬嘅產權車位啊，呢個咧亦都係名額有限，先到先得啦。咁第二個咧送全屋嘅家電啦，咁就直接可以滿足到啲朋友咧，唔需要諗咁多啦，買咗之後咧直接拎包入住啊。咁再嚟一個咧就係送1年嘅呢個家庭會籍啦，咁亦都可以滿足到阿爸阿媽啦、細蚊仔啦同埋自己嘅伴偶啦，全家人可以享受到呢個1年嘅會籍啦。咁再嚟咧就係送呢個民宿7晚嘅民宿啦。咁如果有親朋戚友從香港翻嚟大陸咧，亦都可以享受到發展商自己嘅民宿啦。咁再嚟咧就係送呢個入伙嘅家宴啊，咁咧嚟慶祝自己嘅一個物業收樓係啦。咁再嚟一個咧就係呢個雜羹蛋啦，亦都有呢個豐厚嘅禮包啦。咁最後咧就係呢個110方同埋118方嘅單位咧，亦都係叫做限時現搶單位啦。咁啱先咧睇完咗嗰個交樓標準啦，咁而家咧我哋睇翻呢個單位咧就係110方擺咗家私嘅單位啦。大家可以睇到咧，啱先所講嘅呢個空間咁呢個凹位咧就係擺咗呢個收納嘅空間，下邊咧就可以做鞋櫃啦，上邊咧就做收納嘅，亦都係非常之舒適方便啦。咁呢邊咧就餐廳位啦，餐廳咧係完全冇問題，同埋咧如果係人多嘅情況下咧，可以擺大圓台啊。咁呢邊咧就做咗酒櫃啦，同埋做收納啦，同埋可以擺啲嘢啦，都非常之方便嘅。咁其實呢個單位咧係做咗呢個客廳嘅陽台通鋪啦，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度咧就做咗落地一個通鋪，成個景觀咧盡收眼底啊！咁市區裏邊有咁樣嘅景觀咧，非常之難得啦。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啲收納嘅空間啦，每一寸嘅空間咧都冇浪費到啊。係啦，咁再入到嚟咧，呢邊咧就係呢個兒童房啦，同埋一個次臥咧。我哋先睇下兒童房。嗱，兒童房咧，所以講呢個空間咧真係唔錯。咁呢度咧係擺咗一個收納嘅床啦，咁呢個咧可以拱翻上去咧就係做櫃嘅。咁其實如果係放大嘅正規床1.5或者1.8床咧，完全冇問題。而喺呢邊咧仲有咁闊落嘅一個空間咧，可以做衣櫃啦，同埋咧做書台細蚊仔喺度做作業啦，或者做功課，非常之唔錯啊！咁再嚟到呢個客房咧，嗱，呢個客房都 OK 嘅。呢度咧係正規嘅一個1.5床啊。嚟到呢度咧就飄窗位同樣咧呢個景觀視野都非常之唔錯，同埋咧不得不說佢嘅採光咧零舍唔錯啊！呢個採光咧亦都係好難得嘅，同埋咧我哋啱先所睇到咧佢嘅衣櫃咧都係標準櫃㗎。咁其實係講到衣櫃咧，好多朋友咧去睇樓嘅時候真係要注意啦。好多發展商咧會用啲打擦邊嘅叫做展示櫃尺寸上邊咧絕對10個有8個咧都係非標準嘅櫃呢度咧係一個大家唔知道嘅一個伏嚟嘅。咁嚟到呢度咧，嗱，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飄窗咧，就後期咧就擺呢個飄窗墊啦，可以坐喺度休息啦，同埋咧佢擺個床咧3面落地咧，完全冇問題嘅。咁整體嚟講咧，佢成個空間咧係非常之唔錯啊！咁其實講到呢度咧，睇翻呢個項目咧，其實綜合嚟講咧係非常之舒適嘅，配套咧亦都非常之唔錯。呢個社區咧，除咗有咁高標準嘅一啲會所啦，同埋一啲休閒設施啦嘅配套嘅支持啦，亦都有咁靚嘅戶型單位，同埋咧有更好嘅政策俾到大家嚇。咁各位街坊，如果有興趣嘅話咧，記得掃我上邊嘅 QR Code 啦，可以關注阿 Lam 啦，亦都可以咧聯繫阿 Lam 直接帶你嚟睇樓啊！咁我哋下期再見。